咧我都好開心咧，能夠有機會成為嫲嫲啦。咁我而家有一個9個月大嘅孫啦。咁咧就因為咧中學生咧就 OK 嘅，因為我就即係教中學噶嘛。咁但係點樣去同0至6歲，即係呢個階段嘅小朋友去相處咧？咁我覺得哇，我做嫲嫲我都想學啦。咁另外就係因為我教會咧，我都係做師母啦。咁所以咧就教會有好多都感恩啦，好多嘅。即係呢個咁嘅階段嘅小朋友，即係出世啊等等咁，咁我就諗啊，點樣可以去幫到佢哋，又幫到個家長咧咁？湊孫咧就係因為真係好耐冇湊過咁細嘅小朋友，咁最初嘅時候其實真係好大壓力，大壓力嘅時候咧，尤其是咧就係佢哭鬧啊，即係喊嘅時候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又唔知點算喎嚇，咁嘅時候咧，俾自己真係好大壓力嘅，身心靈都有壓力。但上呢個課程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啊，原來咧要了解佢呢一個嘅行為，原來背後點解佢會喊咧？咁於是乎咧，我就係諗，咦嗱，當我轉變咗個心態嘅時候，我就好似個冰山咁，我要發掘啲，即係你挖深啲，究竟佢背後出現咩問題咧？咁於是我就好似一個偵探咁，咦，今次咧原來係咁樣，下次原來係咁樣，咁嘅時候咧，個心態就轉變咗啦，就唔係一個種好大嘅壓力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佢就喊啦，係咁喊，咁咧就咁我點解喊咧？咁究竟係咪唔夠飽咧，定係點咧？咁跟住我問下，咦，原來咧係賴咗啊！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幫佢換片，換完片之後咧，咁佢就好舒服，係繼續玩啊咁。咁同埋咧都係都接受到咧，即係以前我嗰代咧就係、即係譬如譬如食嘢咁要正正經經咁食嘢。咁但係咧，原來而家咧係興 messy play 啊，即係咧佢食到咧即係污糟邋遢咁。即係我覺得我個仔同埋阿新抱都好好啦嚇，雖然佢未必學過正面管教，但係咧就俾佢有能力啊。我覺得呢個好重要。咁佢咧就係夜晚我哋一齊食飯嘅時候咧，佢係拎住3條菜心，咁咧就食到滿面都係啲紅蘿蔔，又係咁樣污糟邋遢咁。咁但係我就哎呀做到啊，哎呀好好啊，好好味啊咁。因為咧，我見到我 feel 到佢咧，覺得自己其實真係得㗎，污糟咗唔緊要，抹咗就得㗎啦。咁我覺得呢都係一啲正面管教裡面嘅 concept 咯。咁另外就係、我都成日都記住，啊要溫和，要堅定。於是乎咧，就係、有陣時我話我好忙碌嘅時候咧，咁又要開奶，跟住又要佢，又要佢唔喊咧，我就反而係靜細細聲喺佢側邊就講。嫲嫲咧而家要開奶啊，咁你安靜少少。突然間咧，佢真係會靜咗，我覺得好神奇啊！即係呢啲咁嘅 concept 植入咗我裏面。咁最後一樣咧，我想講嘅咧就係犯錯係學習嘅好機會，我覺得好好啊。其實我哋嘅小朋友唔完美，做父母其實都唔完美。其實我哋只要去覺得每一次嘅犯錯，佢嘅犯錯其實係可以改變。我哋幫佢一齊同行嘅時候，佢可以改變。做爸爸媽媽嘅時候，好多 guilty feeling，成日覺得自己做得唔好。但係每一次我哋醒覺啊，今次咁樣嘅時候，原來咧係一個學習嘅機會嘅時候，我哋常存盼望咧，我覺得戴咗 PD 嘅眼鏡去睇我哋嘅小朋友，睇我哋周邊嘅人，睇自己嘅時候咧，我哋能夠去自己去得着祝福，自己得着鼓勵，亦都能夠祝福我哋身邊嘅人咯。